安裝呢個門口嘅獅子櫃，師傅裝緊護牆板，護牆板有燈帶嘅。之後去到呢度有個電視櫃，之後呢度有個外間房，呢度係仔間房，有張書台，呢個吊櫃，地台床，師傅打緊膠啦。呢一度咧有個趟門嘅，好難打開。之後咧去到呢度有個圓嘅櫃，主人房喺呢邊啦。係一個趟門嚟嘅，緩衝嘅趟門。之後有個4尺牆啦，牆頭有燈帶、護牆板。呢度係全屋護牆板嚟，因為超濕啊。之後牆頭櫃啦，上邊啦。然之後有個衣櫃，咁呢度有個護牆板嚟嘅，打咗底仲嚟裝啦，10號會裝翻噶啦。咁呢度有個趟門，呀！咁呢個主人房啦，呢個趟門。之後咧，電視着咗個 background 嘅。上邊係玻璃飾物櫃，之後去到廚房，廚房咧有個曲尺嘅地櫃同埋個吊櫃，呢個係紅顏色嘅主食爐啦、聖盤啦，呢一個就係個洗衣機啦，呢個櫃桶櫃，因為佢冇做鋁鐵塊啊，所以咧包住咁滯，係個皮墊門。之後去到拖嚟都係個皮墊門、浴屏，同埋一個吊櫃同埋個地櫃。